現場係798B 尾班嘅直播。阿榮哥，上咗嚟。哦，係，hello，睇你唔到啊。我要見過啊！哎呀！我識講報你嘅，不過我今日我唔等緊你嘅，我梗係我等緊你啦。標誌係。我想象中多人，冇我想象中多人。嗰啲咁嘅 bullshit，唉，收皮。係嗰啲嘢唔好打啊！不過你298嘛，C 今日啊嘛，今日最先話今日係今日3條線取消。係啊，795P 4分1鋪出嚟，我想直接黐呢樣上去，如果唔係好似 OK，咁咪會咬喎。誒，其嘅點解先？可以啊。呢張嘢陣間俾我影下，陣間我影下呢張。
間先啦，我落咗車先。O K，唔好意思，應該影一張，你影完。唔係影間先，影間先，影間落咗車先。俾大家車咁大，唔係，一張咋。 OK，落車唔到啦。係依家費事騷擾呢個車廂結束。等陣先，我拎起咗先。少個話是幾有心喎。你 send 俾我。OK。話晒當年呢條線首航我有搭過。哇！幾多年前啊11啊，差唔多啦。咁你冇搭過？嗰陣時我2歲啫。哦。我 WhatsApp 呢部機。咩啊？咁你呢部係咩啊？呢部冇嘅，呢個冇 WhatsApp 嘅。哎呀，咁慢喎！呢部先有 WhatsApp。你 AirDrop。喂，唔緊要，你開個相嚟啦，我影相。OK。香港咧，我798啲即係電影嘅798嘅，好似係其他。係。OK。我即係即係唔使啊，我手機。我放低你啊。今朝人23嚟嗰個4.12，點解會798嘅？唔知咩事。即係你 send 嘅，你幫我 send 嘅。你嗰個咧？我冇拍片啊，係啊。10年前啦，要。你好大個啊22啊嘛。OK。22啊？好啊。原來你10幾歲，你而家20歲幾歲？我而家10幾歲。我雖然 Shopee 揾唔到你喎。USTR。OK。跟住你用翻搜尋咁樣。哇，3粒嘅。3年。搜尋器嗰度。Search filters。記唔記得？得㗎啦，你揾 channel。一陣間係邊度？一陣間。我一陣間係尖沙咀。790幾點麵包？
切咯。唉，六點最唔好處呢個時間，7、9、6、7。不如行翻出去。7、9、6 S， 要行出去，最煩呢啲係。
邊個鬧人啊？51487。咩啊咩啊？我哋嗰個咩啊？即係咁51487信息個咩人啊？我個鬧人，都話你做乜鬧人？尋日一個6花着火，係有冇事啊？信住我先啊！即係驚我呢度要嘈嘅大佬，我本來唔坐嘅喎，我寫部君子喎，係咪啊？我哥，我唔會嚟，佢邊個要出？請我咩要抽嘅？要咩人？我又唔見得光，但係真係可能我唔驚嘅，基本上你唔好做得太白曬嘅，你唔好做得太白太早啦，唔係你唔好咁張揚，你唔好做得太白卡嘅嘢得啦。你張唔張揚？剪頭應該冇地產嗰啲冇所謂嘅。多謝你啊，send 啲嘢。下個禮拜有條取消線，係咩？286N。哦，又嚟。出唔出隻286N 嗰個？出唔出？哦，可能係下個星期。我放緊佢。有 channel 你訂閱咩？你訂閱？你 OK，我訂咗 OK。你訂咗？係啊。到底訂你邊度？佢最想見，佢研究法師最想見佢嘅有幾多？我呢度咩？聽下個片。係啊，你啊，係啊，放地啊。
歲嚇。O K，我先30歲，係啊嘛，呢個落榜。好慘啊！哦，我俾我18歲，我就 Year 5咯，但其實你讀咩啊？讀咩啊？喺中大讀呢個地球，地球即係你當啲氣象啊、地質啊，係咪真係同地理差唔多？係理科班。影像大家睇開，我影低佢。感謝大佬。咗5分鐘講一次，我跑喎。我5分鐘就到橡樹嗰個，跟住我咩？喂，我聽日見，今晚做嚟㗎嘛，好嘛？
當時翻嚟先生特別放嘅啲我係我係OK 好，拜拜。
班應該就係少人嘅終極嚟係至於嗰個298C 同埋795P 嘅，通常嚟講798B 嘅客量都唔高。今日如果減翻嚟嘅話，更加當然係少過平時好多啲。係啊。如果正常有埋正常做嘅話係有時正常嚟講應該坐滿窗口就係平時嘅客量，淨係坐滿窗口。OK。喂，798X 同埋嗰個798P 重疊啊！得睇住先，下份係冇咗。唔係開翻798X就做埋下份，做埋。因為係加密咗798X，如果取消呢條線，加多咗一班下班798X。哦，即係本身零嘅1，0到1。咁應該我估有 X 車都第時多啲客量，因為快少少，快啲咯，好多。咁我其實好奇你哋屋企人俾你哋出嚟坐 N 車嘅 N 車，我屋企人唔嚟嘅。哦，N 車。因為咧，我屋企人係有埋而家坐 N 車嗰啲黑社會啊嗰啲嘢，嗰聚走佬嗰啲嘢。覺得係嘅，你即係傳統嗰啲家庭嗰啲係。我覺得以前全部 N 車貴喎。嘅 N 車正常咗好多啦。我覺得冇乜翻工咁唔係當你咩時候坐 N 車嘅？要去嗰啲 R 線啦，嗰啲一定要坐。或者一啲常規路線嘅終點巴，即係你坐到終點站，跟住當可能夜少少嘅已經係地鐵收晒，跟住日間路線收晒，咁又要搭 N 車。呢兩種情有時太夜，屋企人都唔會出去嘅。係咩年代啊？仲黑社會？我就好少可會出嚟影嘢，因為我唔為什麼唔中意影嘢。有人醫喎，有人醫嚟㗎，因為我中意醫同狗，有人醫哦，即係唔係是非必要咯，就唔會咁少人醫咯。正常都唔諗佢啦，其他嘢唔放。真係搞笑嘅。呢個係哇！啲TVB 接觸車，哦，成件啦，由細見到大。自由發揮咯。就好似係爆冷啦咁嘅啫，一去到或者咪但係咩先？得唔係要停8星咯？但係喺嗰邊出嚟，最可能真係出到嚟就得咯。OK。下一站将军澳站，九龙宫皇冠驾驶酒店，边境。
呢個位。哦，咁都正常，因為呢個一嘢好難影。我而家就搞緊一個相機嘅真機啊！即係個人影嘅個位。呢個位先睇下都係即係前面唔係有個位係會凹落去少少嘅，我老豆係會咁樣，跟住褪車入去咁樣出翻。哦，我知，我老豆嘅招嚟嘅。見過。我老豆嘅招，我老豆會咁揸咯，有時啊。喺呢度褪啊？係啊，即係佢轉彎過去，跟住佢喺揾個角度停低，再褪車入去嗰個凹位。我大概係褪入去呢個凹位。呢個咧真係快，係啊，即係佢會褪車入去呢個位，跟住再轉翻出嚟，即係佢喺呢度停，喺呢度就停低嘅，跟住會褪入去再轉翻出嚟。有冇慳到時間？咩？有冇慳到時間？有啊，慳咗好多。尤其是呢度有盞燈啊。係啊，係好棒。
啲，我覺得呢度啲梗係坐呢度啦。我坐我一定坐呢度。都偏向坐呢度咯，其實。呢個書好似㗎嘛。啊，係。係啊，前望鏡。一望㗎咯。個車咗我觀見因為直接喺前望鏡上面瞓覺，我試過。真㗎。厲害啊！3比1。呢個 S23我勁喎，咁你都認到。Samsung 720數高同720加20優化券，因為我哋有錢啊！厲害啊你！咁你都影到。我覺得係全 plus 歐咋。我試下先。我 S24隻，最普通嗰隻哦。都影到嘅。呢個打斜都影到。呢啲用錢買翻嚟嘅個嘅。係課金嘅力量，這就是錢嘅力。課金嘅力量。準備買。喂，咁我認同嘅 Samsung S24成個系列都係我哋好嘅。呢度嘅。有埋 X，有埋 X 冇人啊！當時落晒啦，啱啊，當時會落晒嘅。個轉咗係冇轉左轉邊冇啊，入站冇嘅，即入邊再入去咯。OK。拋嗰個樓嗰個彎頭有一個，然之後拍站嗰度。呢個冇排嘅樓彎嘅。樓灣而家依度擋死晒，冇啊！全部人冇過呢個位。唉，有啊有啊，唔係有，而家未使辦過，追出嚟。手機啊，我先先過去。